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。今日福音講到，今日有法利賽人同幾個經師由耶路撒冷嚟到耶穌面前，佢哋見到耶穌啲門徒食飯之前冇按照傳統洗手，就開始批評。佢哋好重視祖先流傳落嚟嘅規矩，好多洗手洗器皿嘅禮儀都要守。但耶穌就話：你哋口講尊敬天主，心卻離開天主。你哋守人嘅規矩多過守天主嘅誡命。耶穌舉例話，有人用獻給天主做借口，唔照顧自己父母，表面好似敬虔，其實係用規矩代替愛。耶穌提醒佢哋唔好為咗守傳統而廢棄天主真正嘅誡命。今日福音好似有少少嚴肅好，但其實呢，耶穌唔係鬧人，係想帶我哋行一條更真誠嘅朝聖之路。有時我哋都可能好重視外表，有冇做齊祈禱，有冇跟足程序，有冇守晒規矩，呢啲都好重要。但如果心入面冇愛，冇真心，就好似得個樣。耶穌想我哋明白，真正嘅信仰唔只係外在動作，而係內心對天主嘅愛。朝聖唔係只係行路去一個地方，而係心向住天主。如果我哋肯用真心去愛人，孝順父母，關心身邊人，呢啲就係最美嘅奉獻。今日我哋可以問自己幾個問題：我做祈禱係因為習慣，定係真心想同天主講說話？我守規矩係怕人睇，定係出於愛？我有冇因為好忙好多事做而忽略咗最基本嘅愛同關懷？天主唔係要我哋表演信仰，佢想我哋活出信仰。主耶穌，求係潔淨我嘅心，令我所做嘅一切都出於真誠同愛，教我唔好用借口，而係勇敢實踐你嘅誡命。阿們。